入到嚟聞得就好香嘅味道啊！我哋今日好榮幸好請到雲醫堂嘅中醫師係啦，為我哋講解咧我哋常見嘅中醫知識啦。會同大家介紹6位中藥嘅好朋友啦，小朋友嘅手啦，就攞隻手握住佢，之後平時屋企可以攞食指同中指揩啲水或者油，同佢手掌嘅方向推向嘅手肘咯。大家細個都飲過嘅酸梅湯啦，酸梅湯最經典嘅配方係烏梅、三金草、山楂同陳皮。佢嘅葉仔係化白，咁佢係啲枕頭隔離都好膠，就佢啲安神嘅作用嘅。第一集有呢個名詞係。醫生過嚟幫你檢查下，好唔好？我哋嘅檢查。呢種係啲健脾開胃款嘅，有健脾開胃，有安神，有防感驅蚊嘅喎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啲藥材放去我哋嘅藥袋包入邊。攞報紙咁樣推，一直推到去最底，咁樣來回單方去推咯，比較好借力啲嘅，都係咁樣推佢。175彎幾